好啦，我哋而家要去整杯咖啡先，OK？我哋整杯咖啡，OK？大家睇下我嘅架撐，呢個 all-in-one 嘅 coffee maker，呢個就係我嘅 automatic instant hot water dispenser，集數字，OK？嗱，OK，咁樣嘅嚇，我打開佢先啦，首先，right，咁樣嘅喎，right，咁呢個咧就一陣用嚇，俾你睇。我哋首先呢個開咗佢先，唔係嗱，首先你可以揀嘅，即係你想要個 grind 係粗啲 coarse 咧，定係最 fine 咧？OK，呢度教嘅啫。咁呢個咧就係嗰個你嚇，一陣俾你睇啊。OK，我攤落去先。跟住咧，打開佢 ，OK，我哋 grind 下啲 coffee，我帶咗我自己啲 coffee bean 嚟 ，OK，我哋 grind coffee，OK，咁樣，跟住撳，喺度 grind 緊啊，OK，grind 緊嘅時候咧，咁我哋喺呢度，咁樣。放落嚟我嘅 instant dispenser 嗰度，咁我就中意咧加2粒玫瑰花，OK， 3粒都得嘅，OK，加咗落去先，點樣咧？嗱，睇住啦嚇，咁我哋開掣啊，開掣，咁我哋擺幾多咧？咖啡唔使咁熱嘅，嗱 BB 係25啦嚇，有45啦，暖水。65、85，最高係99度。咁我哋擺咖啡就85啦 ，OK。Dispense 咁樣啦。咁呢嚿嘢咧，其實咧，佢另外有個 tube 嘅。如果你有好大樽嗰啲水咧，你就可以用呢個咯嚇。咁我唔使啦，用細樽得啦嚇。OK。嗱，倒完啦，閂齊 OK。跟住呢個咧。嗱你嗰啲 hand drip coffee 咧，你咪會用呢啲咁嘅 jar 咧去倒啲水落去，呢個就係啦，佢就係咁嘅作用嚟㗎啦。好啦，嗱 grind 完啦，佢自己停咗啦嚇 ，grind 完啦 ，OK，咁我哋打開佢啦喎，打開佢嗱，呢個就係你嘅杯嚟㗎啦，呢個就係你嘅杯嚇，嗱可以熱水嘅 ，OK，keep warm 嘅，咁你就掹咗呢個嘢啦 ，OK，掹咗呢個嘢佢啦。跟住咧，嗱你睇下 grind 咗啲 coffee， 見唔見到 ？Right？ 嗱，跟住咧，我就喺側邊咁樣打開佢，咁樣啦，跟住放落個杯上邊。And then 頭先我咪同你講呢度嚇，咁我哋開呢個窿，呢個啦，咁佢就係咁樣嘅啦。OK，個窿就係咁樣。And then 我哋就試，啱唔啱？見唔見到？好啦，嗱佢 drip 完啦喎，咁我哋頭先咧嗰個咧攞翻出嚟先，打開個蓋 ，OK， 打開個蓋，跟住咧嗱呢個啦嚇 drip 完啦，咁你咪可以放喺度先啦嚇，放喺度先啦，咁跟住嗱你睇下嗰個咖啡，幾靚，咁跟住呢個就係你嘅杯啦，你可以嗱 drink straight from it，or 嗱頭先嗰個蓋啦，呢邊咪就係嗰個窿嘅嚇，我嚟。倒水啊咁呢邊咧就係方便你飲嘅呢邊，咁我哋可以冚蓋，冚蓋跟住攞出街又得，係咪幾方便？耶！